嗱，大家好啊！嗱，大家好啊！啱啱我都唔知我班人喺度做乜嘢㗎，咁樣今日我哋咧就去做一樣嘢啦。咁樣啱啱咧我咧就話，咁樣我咧就想，因為我 block 嗰個咧畫面冇咗，可能呢度太光啦。咁我睇下，我求暗啲咯。得啦，咁樣應該係咯。真係咧，一開始啊，我咧就問咗好多人啦，咁我問佢哋，你有冇乜嘢雪怪果實啊？同我換啦。然之後佢哋個個都同我講話，哎呀，我係滿呢神像嚟㗎，我全場最勁㗎，真係好勁我睇落。然之後我叫佢去 block 一試嘅時候咧，好多人都係，呢個咧係唯一一個佢冇呃到我嘅人啊。咁我哋俾掌聲佢先啦。都唔知你唔俾掌聲求其啦，咁樣咁我咧就同佢講啲嘢啊，因為我總唔可能同佢講啲嘢嘅，因為呢啲係私人。OK，等陣，我而家準備同佢講嘢，3、2、1，OK 啦，我哋翻到嚟啦，乜水嚟㗎？太求其啦，睇下先，乜水？佢用緊乜嘢咧？垃圾嘢，垃圾，我俾佢。同你講下啫。我覺得好攰，窮人係咁嘅生活㗎啦。睇下會唔會啦，換到真係大冤種啊！如果佢換咗真係大冤種，雖然如果佢有換佢真係大冤種啊！我唔識打字啊，講埋啊！我唔識打字啊，講埋，所以我要語音輸入啊！希望你哋唔好笑啊嚇！你接不接受？OK，睇下先。睇到即刻就好惡劣，不如另個玩意嘅。OK，我哋今日咧，反正主要目的啊，我哋都係咧要喺 block 附近交㗎。咁梗係揾啲睇下先，中國人啊，又或者台灣人啊，我都唔知點解要講普通話。OK，咁樣我咧去剪一下，因為呢個地方啊，一定要嘥好多時間。因為我唔開會啊，會唔會有人招我？OK，開始。哎呀，撳咗暫停。我應該睇咩？撳係。OK，求其一個剔啦，雖然我都唔知整嚟做乜嘢。OK 係。然之後佢講乜嘢？是嗎？唔係，我點解唔識寫？我寫好樣衰啊！叫寫錯。OK。佢講完之後係咪有意義㗎？好似冇意義啊！我都唔知今日揾唔揾到第二個人。細佬，我熄咗熱水爐㗎，但係我已經煲咗好耐啲水。你臨瞓沖涼未啊？嗱，啱有啲問題啊！如果你聽到聲音咧，唔好介意啊。唔知你介唔介意啊？大家睇到我嘅隊伍啦。我嘅進攻，如果我諗嘅咧就係
一開始就先擺3隻，係咪喺度好好啊？一開始就先擺3隻喺度，一隻、2、3隻、2、3隻，唔係依我數都數唔到，啊依5隻，我睇下佢哋會點啊！佢今日咧唔係落，OK， 大家要先記住。如果咧係一定分辨到邊個呃我㗎，咁我咧就OK，睇嚟都係點證下，因為我驚冇人同我交易啊！我揾第一位先生啦，雖然唔知做乜水啊，我咧就問佢你係咪識得講中文㗎？然之後佢咧就喺度卡機，有個好多個聲入咗添，中世紀戰爭 OK 啊！有個朋友嘅，我真係越睇越唔耐煩啊！你再唔播嘅話咧，回答我。我這一身白鴿，算啦，呢個幸運要煲湯啊！拜拜。哇！盾杆不妙啊！為什麼你在這裡啊？唔係，我都幫佢解。你黐咗線！啊！死啦！好聰明。黐咗線，不黐我聰明，唔接受。我要揾下位幸運兒啦。嗱，呢條片咧，我係可以接。呢條片咧，我一定要整個挑戰啊！就係咧，我咧，就算換唔到喺 Block 嘅，我都必須係要。真係好中意㗎啦！我唔知有冇人中意嘅。OK， 有啲㗎啦，冇特別。OK， 有啲叻嘅。OK。我同你講，我挑戰過啊！依家7點咧，依家個時間幾多咧？我俾你睇下。依家個時間啊，係咧11點31分。如果依樣嘢啊7點31分，去到咧12點啊，我都仲未見到人嘅話咧，好抱歉嘅，我唔會揾人換㗎。哇！騎馬呢條友咩騎馬？我講錯啫，唔使咁㗎。咁我啲口係咪喺度？走咗。咁啊，即係點樣走？哇！點解仲喺度咧？哇！操你媽！我揾下好友問下佢嘢啦。有乜水 ？OK， 呢條睇嚟係台灣人喎。OK。請問你懂中文嗎？懂唔懂？因，哇！第一位幸運兒啊，先拍手鼓掌。算啦，你都唔拍過。我冇手，唉，求其啦，唔拍啦。OK。有沒有換 BF？有。多少等級？我都唔明你要咩嘅，我都係力場，不過係冇力場。呢個力場廢啲啊！係我呢個力場都係呢個力場廢啲嘅。OK， 問下，唔係咁錯。你最強的果實是什麼？我教下風水。
睇下佢會答我，睇下佢會答覆我啲乜嘢先。哇！施和重力，我能不能用控制換重力？用控制換重力。O.K. 啊，如果呢一單嘢得嘅話，我就要結束影片。我不可能啊！會水成條片啊嘛。睇下先，哇！寫錯埋，不了。唉，第一個煲湯啦，睇嚟。咁梗係要示威一下，我示威人士。O.K. 得啦。第一位正式煲湯。我而家要同大家喺度水時間啦。O.K. 準備水時間。O.K. 啊 ，O.K. 嗱，佢識中文㗎，呢個第一位幸運兒啊，是係睇唔明。你有沒有換 B.F.？ 問佢一句問題，我真係好想知道佢點樣答我。佢會答有定冇？Rock 水果，唉，冇咁講啦，咁講OK。水。哇！我好似仲打錯埋，唉，求其啦，拍片啫嘛，求其啦。我同你講呢條片真係完啊！我同你講啲好盡快啊！我同你講，冇時間啊！我哋已經，喂，答我啦，快啲！算啦，不如我剪咗佢啦，好冇啊？我得翻1分鐘都冇。OK，我哋就一樣同你剪啦。咁呢條片咧應該結束得㗎啦。因為我同你哋水咧，都已經水咗成年。我甚至乎我都冇見過條友嘅，佢話可以真正咁樣咧運用到呢句説話同講一句嘢。佢哋個個都嘥晒時間。我最後睇我乜嘢咧，用我最後影片結尾嘅時間咧，去做呢啲去揾人啊。最後啊，已經冇啦，冇時間。O.K. 啦，唯一一個中文玩家都走埋。O.K. 啊，今日條片係冇得繼續做㗎，因為我已經用盡啲時間啦。我見到一個，最後勝利曙光。唉，算啦，今日咧呢條片就到呢度啦，拜拜啦。咁我都同大家對唔住啦，水咗咁多時間。最重要咩啊？我一條都揾唔到，咁我都要同大家講對唔住。如果得嘅話就咧就會拍 short。應該啊，我平時拍片都唔會咁多剪嘅，因為我就係一個小皮鞋，我根本冇可能剪。OK， 拜拜。哇！有人交易啦，有人揾我交易。